哇！做 Costco 40年，變咗780萬身家喎，收銀嘅喎，有3房連泳池喎，哇！咩事啊？咁啊，第二單啊，睇下呢個粉嶺碰瓷黨喎，呃人喎，又喺度。好，咁啊，先睇呢一單呢婆乸嘢啊，婆乸嘢不滿奶奶諸多藉口啊，佢唔湊孫咧，新抱就鬧佢咩每個月俾1萬蚊家用啊。咁啊，婆媳關係咧近嚟都係唔少家庭嘅難題啊，不嬲都係噶啦，最好唔好同奶奶住啦，係咪啊？咁有港媽喺網上就大吐苦水啊，話個奶奶咧就攞咗自己1萬蚊一個月，住得好近嘅啫，哇，起碼都唔係同住啊，最少都。咁啊，但係湊孫嗰單嘢啊，諸多推搪啊。相反一啲港媽咧，親生阿媽嗰啲嘢住得好遠，但係都願意長途跋涉去幫手喎。我隔離屋嗰個都係啦，我隔離屋嗰個，我隔離屋嗰個啊，嗰個屋企人啊，我所知應該住九龍區啊，都要大西北入到嚟啦，成日都入嚟幫手湊孫啊，真係隔離嗰個唔話得啦，真係。係啊，成日入嚟嘅，一個禮拜入4、5日都有啊。九龍區入到嚟住，我哋大西北湊孫喎，真係黐線，咁勤力嘅真係。嗱，咁呢個港媽咧就喺平台分享啦，話自己有3歲同1歲嘅小朋友啦，因為佢老母住得好遠啊，咁啊一方便咧就照顧小朋友咧，咁佢老母禮拜5晚咧都會喺屋企留夜嘅，咁但係個奶奶咧住得近就反而冇點樣湊孫嘅責任，係啦，就經常又話屋企有好多嘢做啊，個女又要陪人食飯啊，好忙好忙咁樣。最不滿係佢奶奶經常報間表示要返工喎。咁啊，樓主就喺度大呻啦，喂大佬啊，奶奶過嚟係幫手，唔係俾你推卸責任嘅。咁佢又話啦，奶奶應承咗抱孫就應該全心全意去做啊，而唔係揀擇咁幫手喎。佢話我都有俾家用啊，1萬蚊買埋餸你已經有突啦，其餘奶粉錢煤氣都係佢老公俾咁樣。即係點啊？咁煩嘅呢啲，屌！喂，你一皮嘢好多咩？一皮嘢買埋餸好少嘅咋，師兄？一皮嘢啫，我真係唔夠嘅，一皮嘢好少啊！就想講你一皮嘢買餸都冇咗大半嘅咯，我諗。你估而家平㗎？你買你如果買冚家買菜啊，你一日都起碼都10幾20蚊啦，係嘛？咁你又要食下肉，買條魚咁樣，一日一晚都200啦，係嘛？平平地啊，200蚊，咁6000啦，都已經係咯。如果食粥嘅話，都6000蚊啦，一皮好少㗎咋，係嘛？有冇計錯數？冇計錯數啊！一條魚都50、60蚊啦，咁你又買埋啲肉類咁樣，你茄卡啦有幾多啫？整埋個湯咁樣冇㗎啦，真係。即係仲要，如果用埋湯嘅，可能要300蚊添啊！咁呢個貼文送出喺網上嗰度熱議啦嚇，咁有啲觀點話養育子女咧，就應該父母嘅責任係咯。咁啊老人家肯幫你，你即係恩惠啦，老奉幫你咩？啱唔啱啊？其實佢應該係唔抵得佢自己老母咁勤力幫，即係幫佢湊仔咁遠都，但係個奶奶又俾人工，即係有俾個家用就反而唔理咁。如果人哋有人哋嘅生活啫。係咪先？應承咗就係噶啦咩？我覺得唔係咁睇啊。咁唔少網民就話啦，點解你覺得老人家一定要幫手湊咯？係咯？點解咧？係嘛？幫手湊係人情，唔係老奉喎。你嗰啲家用係俾人哋嘅家，即係你俾人哋嘅家用嚟嘅，嗰啲叫俾家用啊嘛，唔係有回報噶嘛？呢啲你俾出去啫嘛，你唔好俾咯，你係呢個唔鋸，係嘛？咁啊，另一個焦點啊放喺家人嗰度啦。咁貼嗰度話啦，奶奶平日咧都唔點噶。佢奶奶平日咧仲要照顧2個幼童啦，仲要買埋餸，呢啲嘅日常家務，每個月得個1萬蚊，係咯。成班網民都鬧啦，如果1萬蚊湊2件，仲要買埋餸，你得嗰一皮嘢，
係嘛？你真係阿支阿佐咁啊！真係，屌你咁廿 K 啦，真係廿 K 啦，真係。屌你1萬蚊，你估十皮啊？真係係嘛？我都話咯，即係全世界一聽到我都屌咯，我都屌。一皮嘢咋，大佬好少噶咋。我自己使都過萬蚊一個月啦，我唔使湊仔都，我自己使自己啊。你諗下啦，喂，通脹啊，大佬，食個麥當勞都80蚊啦，而家70-80蚊噶啦。我同大家講啊，我諗幾廿年、10零年啦，唔好話10零年前咧，100蚊係使到一日嘅，而家唔得噶啦。而家我諗150蚊啦，150蚊啦，即係我出去食2餐啦，仲要係早餐同埋下午茶啫，我冇食晚餐我出去，即係我唔係講緊約 friend，我講我平日自己啊，我早餐都40幾蚊、50蚊啦。我下午茶，我今日下午茶去食個元氣都100蚊啦，150蚊啊，大佬係嘛？咁你買埋 K 哩卡啦，買條菜翻嚟煲啊，買啲麵包翻嚟咬下咁樣，你200蚊日啦，我都咁啲6000蚊喺度。唔好計我冇計出街，同埋同女仔出街食飯嗰啲，琴日出街女仔食飯啊，翻大陸都使咗500蚊啦。即係你1萬蚊好少噶咋？你老味阿支阿佐真係，唉，真係睇到呢啲係嘛？你屌你老味，你唔好撚刪咯，仆街！你刪2件，又有度俾得嗰1萬蚊阿支阿佐咁，真係唔屌唔鬆化你真係。唉，講第二單啊！嗱咁我都想睇下咩碰瓷黨咁咩料咧？喂，佢喺粉嶺就出沒嘅嚇，咁啊一個50路姐姐咧。就截停嗰啲路人啊，好熱情啊，幫忙做一啲暗示啊。咩事你睇睇先啊，我都驚啊，大佬。今日8號喺 Flash 嗰度話提防騙子喎，就話有一個50歲姐姐咧，嗱自己2隻手拎住啲餸菜搭車啊，咁有一名面帶笑容嗰啲即係騙子啦，就出現啦。咁呢個50路姐姐咧就少少敲行埋嚟咧，就話咩幫手推買餸車啊，即係獻殷勤咁啦。當然係唔鹹唔淡嘅廣東話啦嚇。阿小姐啊，我呢度好靚啊，你幫我咧，我用我手影一張相啊。我明啦。咁啊樓主咧就好驚啦，嗱臨咧就掹開自己手臂啦，冇人用英文講喎。Sorry, I cannot speak Chinese。咁啊即刻走啦。咁點咧？嗱，呢個樓主直言啊，就話自己咧喺網上睇到好多防騙咧，就見到呢啲套路啦。佢表示大家如果要啲情況咧，先收起個好心啊。佢話啦，如果你哋要啲情況咧，直接收埋你哋嘅好心先，因為對方咧會喺你答應再接再厲咧。就會點樣啊？咩啊？因為對方喺你答應再想接部機時，so this 呢，跟住就話你賠錢啊，整爛佢部電話咁樣嗰啲嘢。所以其實你唔怪得香港人冷漠嘅，即係呢啲假影相真詐騙咯。咁有網民都共鳴噶啦，話佢老豆咧都爭啲瀨嘢噶啦，我都好明白嘅。我老豆就爭啲俾人呃咗成皮嘢啊！啲人啊講嗰啲女人可能會揾人影相啊，唔好幫啊！係啊，喂，我都同大家講，我前幾日咧上個禮拜啊喺大陸有人揾我影相，我相信佢真係影相嘅，不過我都冇幫到啊，唔係話唔想幫佢影啊，費撚事啊，真係費撚事啊，係啊，真係費事啊！而家都好難做好心啊，而家都唔敢做好心。喂，其實不如咁講咯。嗱，我當你真係有一日你做好心想幫人影咗相啦，佢拎個電話俾你又好，相機又好，佢專登放落地下嘅時候，我會即刻走咯。你做乜跌落地下？你跌咗，拜拜咁。即係一去到呢個位你就知道黐線嘅啦，其實你知道詐騙啊，你直走咯，咩事啫？我又冇掂過你啊，你吹咩？我冇掂你啊，你自己放落地下啫嘛，係嘛？冇嘢噶，你吹我唔脹噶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佢俾你嘅時候，佢自己掟落地下，咁你咪走咯。你自己掟落地下啫嘛，係嘛？冇嘢噶。佢咬你唔食嘅，你走咪得咯。其實走得噶啦，係啊。佢自己詐騙唔通佢報警咩？咁咪報警都冇問題噶，冇嘢噶。你冇同佢接觸過啊？
佢自己放落，即係佢自己手鬆跌落地下啫嘛，你冇辦法㗎，係咪先？不過都簡單講啦，如果唔想煩就真係，冷漠啲啦，冇辦法嚇，冇辦法呢啲。好睇埋呢單啊 ，Costco 啊，一個基層啊，只要願意長期喺呢個工作啊，總有出頭天嘅一日啊，60歲啊 Tony 啊，喺 Costco 做咗40年收銀員啊。咁雖然佢咧就點樣啊，佢唔想升職嘅，佢呢個啊，淨係中意做收銀啊，做埋啲基層嘅工作啦，可能唔想咁多責任啦，係咪？咁咧佢不僅喺退休嘅時候咧，已經累超過100萬嘅身家，仲買咗一棟豪宅3房喎。點解咧？咁呢條186年入職嘅啦，由停車場收銀啊，嗰陣時46蚊港紙啊，亦即係化翻做咗40年嘅啦。而家咧嗰個時薪已經去到257蚊，哇！死美國佬啊，200幾蚊時薪嘅啦已經。咁佢感嘆啊，就話後生嘅時候咧，嗱我冇諗過同我屋企人會過到依家呢一個日子噶嚇。咁啊係啊，你做收銀㗎嘛，即係收銀都可以出頭地而家。其實我可以退休噶啦，但係退休又做到啲咩咧嚇？Costco 對佢一直不薄喎。咁佢坦言啊，原來佢係一直咧睇中咗佢嗰個薪酬福利啊嚇，所以就點樣啊？佢呢份保障係好有份量噶，因為提供一個 medical 啊，係啦，咁要普通門診有15蚊美金啊，專科有25蚊美金。嗱點咧？嗱佢舊年咧有2單大嘢啊，先係個女婿咧就自殺啊，之後就26歲嘅妻子不幸咧就有腦 can 3期啊，好彩公司提供嘅醫療啊全部報銷晒啊，3次嗰個手術費啊。而佢近年咧，阿 Tony 亦都呢一年咧就帶薪嚟照顧屋企人啊！哇，咁好福利咁入呢個美國佬。因為公司嘅心理疏導之下咧，就今年嘅兼職身份重返崗位添啊！哇，兼職都得喎，個人工都冇減少過啊！咁呢個主席就講啦，佢話 Costco 咧有成千上萬嘅時薪員工咧。係退休金嘅賬戶超過100萬嘅，哇！個公司對於員工嘅投入呢，係願意長期留任呢，直到退休咁樣嘅，咁好啊！咁長遠嚟講呢個模式呢，成本其實好低嘅。佢話呢，嗱，員工入職1年流失率係7%，係行業嘅平均水平嘅零頭喎。咁點啫？即係點啫？屌！睇完成篇嘢，佢都冇講過點解可以做收銀做到有咁多錢嘅喎？點解咧？因為人工，因為電話我冇講過都係咯。屌你標題黨嚟嘅，係咯。咁冇講喎，佢冇講話咩有咩退休金乜都冇喎，淨係話佢有屋企人有 medical cover 咗佢屋企人啲病啫喎，係咯。好啦，今日星期日啦，冇咁長啦，我哋幾俾 like 啦。講翻啦，琴日嗰個展示點擊率咧都係得翻200幾嘅。我諗 YouTube 限流啊，應該係玩緊。佢啲演算法亂嚟嘅，我哋是但啦，係隨意啦，玩下啫，係咯。好啦，拜拜。